好啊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同我一樣呢？有陣時唔想自己煮嘢食，咁啊睇下邊架有啲咩整嚟食。今日呢，我就都係咁嘅狀況啦，所以呢，就睇下邊架有啲咩可以就咁叮熱嚟食。好彩呢，就有呢款微波焗爐，既時尚又方便，所以我就揀咗其中3款嘅食物叮翻熱嚟食，唔使幾分鐘就可以完成我嘅晚餐啦。嚟講呢，今次嗰3款急凍食物嘅質素都唔錯，牛油味嘅番薯呢，就係最出色，亦都最驚喜嘅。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！最緊要呢，就係要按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短片俾更多朋友睇啊！